Hello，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我嘅頻道。今日同你哋介紹一套咧喺橫琴金融島上邊嘅一個住宅 IFC，即係橫琴最高樓華發打造嘅。呢度咧可以望到成個澳門嘅一個全景噶啦，包括咧濠江啊、新葡京旅遊塔啊，全部喺晒呢邊嘅。咁呢個景觀已經係無敵噶啦。呢套咧67層嘅一個450平方嘅一個住宅。我哋可以睇到佢咧係四面都採光嘅。呢度咧係我哋會客廳，同埋呢邊咧係一個餐廳。餐廳呢邊咧我哋都做咗呢個全景嘅一個落地玻璃，全景嘅落地玻璃。咁咧呢邊望出去嘅話咧，澳門嘅威尼斯、澳門銀河、高爾夫啊呢啲全部都望得到。我哋依家係企喺橫琴最高嘅一個住宅樓呢度啦。咁咧呢一套嘅話咧，450平方，我哋做咗3個套間。呢個咧就係我哋西餐廳，入邊呢度咧就係我哋打造嘅一個中餐廳。包括後邊呢度仲有一個保姆房，跟住咧我哋出翻去睇一睇佢嘅一個卧室添。咁呢一套嘅話咧，就大概咧以前咧要賣到6000幾萬嘅一個總價嘅。咁依家嘅話咧，因為降咗，依家咧口價大概3000萬左右多少少。呢一套咧呢邊咧就望住十字門、會展中心同埋濠江呢一邊，珠海嘅一個將軍山、嘉林山。呢一套3000萬左右，依家即係差唔多打咗骨折去降價去出售噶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入戶門，呢邊咧入戶一入嚟咧就有一個洗手間。咁我哋呢個門咧都係用咗嗰啲純銅純手工打造嘅呢個。入邊呢度咧仲有2個套間。左手邊呢度係第一個，呢邊咧就可以望到珠海、橫琴同埋澳門三江交匯之處嘅一個景觀啦，可以望到珠海市、澳門嘅全景。雙層嘅隔音玻璃。最重要咧就係呢個卧室呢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呢度一個咁大嘅一個衣帽間呢個衣帽間都有10幾平方啦。咁咧呢個主臥嘅話咧，直接係望到珠海十字門嗰個國際會議展覽中心嘅。下邊就係濠江，再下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金融島呢個地塊上到嚟，呢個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，我哋做咗一個浴缸嘅。呢度咧，我哋配備埋一個浴缸，包括呢啲大理石嘅一個洗手台，全部都係最頂級嘅一個材料啦。乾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同埋呢個衣帽間嘅。咁咧呢一套嘅話咧，就位於珠海橫琴金融島上邊，開發商咧係華發 IFC 67層嘅呢個位置呢度。咁咧呢一套咧就係450平方嘅一個戶型啦。咁我哋仲有188平方嘅兩房兩廳兩衛嘅一個戶型。不過咧今日嗰個樣品間就冇開，就展示唔到。如果有朋友咧想了解橫琴更加多呢種住宅咧，可以右上角聯繫我，或者想了解呢一套嘅一個詳細資料嘅話，左上角 WhatsApp 聯繫我，我發啲詳細資料俾你。